田下生抗議住話，今次嘅代表大日本帝國正式向中國發出以下照會：一、中方要向撞船事件嘅作出呢個道歉及賠償嘅意見。前皇陛下決定要追討二次大戰期間喺中國陣亡嘅40萬皇軍及軍備嘅損耗，尤其是係我哋嘅斬頭嘅軍刀損耗好嚴重嘅。第三，喺中國各地開採嘅石油、鎢礦嘅開採費用，以及運翻去日本嘅運輸費嘅開支，全部都要賠償翻俾我哋大日本嘅。最後，我哋再重申，大日本帝國喺近100年呢，已經自由進出中國，包括打殺、搶燒，都係有王法依據嘅，從來唔需要作出半分嘅賠償嘅，包括呢個發出嘅軍票，我哋話唔換就唔會換俾你噶啦。你哋支那人記住，